今日我嚟珠海斗門呢一個樓盤嘅外圍，同大家一齊行下睇下周邊嘅環境。因為我諗好多朋友，尤其係我係過嚟幫我 Auntie 睇環境嘅，佢都係諗住退休安居。咁除咗間屋本身靚唔靚之外，周邊方唔方便，可能更加重要。呢度係銷售中心入口。銷售中心而家仍然推緊嘅都係新起嘅，入邊嘅裝修同埋設施當然係好新淨好靚，呢點我相信大家都睇過唔少介紹，所以我今日就專登嚟睇下佢嘅外圍嘅配套。尤其對於退休人士嚟講，未必成日都想揸車，甚至有陣時可能唔想揸車，想行下或者坐下巴士，因為60歲喺珠海就已經係免費搭巴士啦。咁我就幫手過嚟拍下周邊，睇下日常生活方唔方便。新起嗰邊未聽到話會設商業街，咁而家商業街都係靠住呢一邊。呢度就係時代都會大景嘅東方威尼城，佢呢一個商業街都已經好一段時間好成熟㗎啦。有啲鋪頭已經執咗啦，但係都仍然有好多鋪頭係營業緊嘅。咁有好多食店啦，最主要都係食店。然後我亦都見到有藥房、有便利店、有超市。我一路咁樣慢慢行到去盡頭，畀大家睇下有啲咩鋪頭，睇下你哋覺得適唔適合自己。響後邊我會影埋巴士站去嘉禾城啦，亦都會影埋最近呢一度嘅濕街市。我亦都會陸陸續續去拍下喺斗門退休周圍嘅交通同埋配套。如果你哋都鍾意呢個頻道，請你哋訂閱我啊！多謝你哋支持。今日天氣唔好啊，未停過落雨，越落越大雨添。唔知係咪因為落雨，所以呢啲電瓶車走晒上嚟行人路，定係平時會唔會呢？耐唔耐係會有一啲吉嘅鋪，不過都唔算多，好多都係營業緊嘅。路面都算乾淨啊，唔會有好多垃圾喺度，唔會污糟邋遢。好多街坊都會坐喺度傾偈。呢度有一間生活超市，望入去都幾大。沿途耐唔耐都會見到呢啲夾公仔機，應該呢度好多小朋友先會有呢啲設施。去到尾呢，之後就會有個巴士站，一陣間我就會喺巴士站嗰度畀大家睇下，如果喺巴士站去到呢個嘉禾城大概要幾耐呢？同埋個巴士顯示嘅時間係好清晰嘅，我都會畀大家睇下。嘉禾城係響湖心路上邊一個有戲院、有超市、有食店嘅廣場，附近嘅街坊都會選擇去嘉禾城。之後呢，我亦都會帶大家去睇埋最近呢一度嘅濕街市。呢度又有一間吉咗嘅鋪頭，不過相信應該好快都會租得出去。始終呢度人流都幾多下嘅，越行到過嚟呢邊呢，就越多人，越多街坊喺呢度傾偈，聚埋一齊。佢哋好似喺度捉緊棋啊！呢度差唔多行到去尾㗎喇。由街頭鋪頭行到街尾呢，我用咗大概5分鐘。途經都有好多商店，見到都有超市啦，有藥房啦，有食店啦。呢間仲係湯包喎。呢度已經係盡頭啦，咁我就轉過去睇下巴士站喺邊度。前面紅色欄杆就係嗰條天橋，天橋底就係巴士站。呢度好高，
落每一級好高啊！呢啲樓梯落嘅時要好小心。出嚟呢度要睇車啊！沿住呢度慢慢行出去，右手邊就係巴士站。今日落雨係有啲跣嘅，所以落雨就小心啲咯。一路向前行，喺天橋底下邊就會見到巴士站啦。嚟到呢個巴士站，巴士站名叫做東方威尼城，都有好多唔同嘅巴士可以去到香洲或者金灣。我哋而家就睇下喺呢一個位置去嘉禾城大概要幾耐，同埋預計下一班巴士嘅到站時間。高德預計我哋由上咗巴士開始計20分鐘就可以到嘉禾城廣場，亦都有顯示下一班525號巴士仲有7分鐘，而520號巴士呢仲有8分鐘就到啦。巴士站呢最近亦都出咗呢個二維碼，二維碼你一掃落去呢，你就會睇到巴士到呢個站嘅時間表啦，亦都可以畀錢。如果我哋響銷售中心行過嚟呢，係大概3分鐘，272米度，由銷售中心嗰度開始計。呢一度就係白藤湖市場啦，最近嘅一個濕街市。咁由銷售中心開始計，步行到過嚟呢度呢，就21分鐘。咁同樣一樣可以坐巴士過嚟啦。咁如果過嚟呢度呢，就要行返過對面馬路上巴士。等我行入去呢個街市入邊睇下係點樣嘅先。我自己都係第一次過嚟，我都未見過呢個街市係點樣。而家一齊入去睇下。個街市好似咁靜咁嘅，好似唔係好多檔口開咗喎。不過雜貨啊呢啲都有。我自己都幾怕嚟濕街市，因為真係好濕啊！我之前嗰條片呢，就係去咗一個大型嘅超級市場入邊，都一樣有賣海鮮啊、賣豬肉啊、賣雞啊嗰啲，就地下乾淨好多，我就比較鍾意去嗰啲地方多啲。咁我睇到呢度好似真係比較少檔口開門。呢個時間係5點幾，係咪都應該係啲人要買餸嘅時候啦？但係好似都係咁靜咁嘅呢。呢度都有呢一啲雜貨店嘅，因為 Auntie 會搬嚟斗門退休啊，所以我都會繼續幫佢周圍去睇下嗰啲屋苑嘅附近周邊嘅配套。而且我都會同一時間拍片，都分享畀大家，咁可以畀大家比較一下，了解多啲，然之後再自己揀自己鍾意嘅區域。畢竟睇新樓一定係好靚㗎，所有裝修都係靚，咁但係周邊嘅配套都好緊要嘅。咁我今日就差唔多拍到嚟呢度完啦，希望大家會訂閱我，支持一下我。多謝大家。